呢個 playlist 我哋會解 HKDSE Core Mathematics 啦，2026年 Paper One 嘅題目。咁我由第一題開始啦，解到第19題。咁第一題咧就係 change of subject 嘅題目。而家叫你咧就係 make m the subject of the following 呢個 formula 啦 ，m over 2減1，跟住等於翻5m 減 n 啦，除翻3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就係將呢個3咧分母嘅3乘過去右邊啦。咁然後咧個2咧又乘過去 ，OK。咁但係咧留意翻喎，中間呢個負1咧你小心啲嚇，佢呢個咧就係一個伏位俾你嘅。如果你成日都記得咧，就係交叉相乘嘅話咧，你個負1咧就會出事嘅。其實咧呢個個 concept 嚟講咧係左右咧都乘個6俾佢 ，OK， 乘個6俾佢。咁所以咧你就會得到3m 跟住減6啦，等於翻咧。咁右邊你乘咗個6之後咧，就會係個3同個6約咗，咁所以就剩翻咧乘2嘅，就會係等於翻10個 m 再減翻2n 嘅。跟住咧有 m 嘅擺埋一齊，所以將個3m 我哋搬過去我哋嘅右邊，就會有7個 m 啦。然後左邊就會有2n 減6，再將個7除翻過去，所以 m 咧就會等於翻2n 減6 over 7啦。